Hello，大家好，又係我哋鬼同你做朋友。今日依然邀請到星月宮兩位師傅嚟同大家分享玄學同埋法科嘅奇聞異事。Hello，芝師傅你好。你好啊，哈師傅你好。Hello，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兩位師傅。時近年尾，不如同大家分享下幾時大掃除，幾時還神，甚至乎幾時開工，邊一日求財。O 唔 OK 啊？乜師傅？好啊，係還神係咪傳統喺冬至就要還神嘅咧？又唔使喺正日嘅，咁通常今個冬至啱先係星期日嚟。咁你都要做節啊，好多人都唔得閒啦。嗯咁其實咧還神咧，嗱，因為冬啊大過年，係咁你冬至之後咧已經可以還神，可以還神㗎啦。即係過年前就還神啦。係啊，如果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咗還神咧點算？咁咪有做過冇做咯。咁即係唔得啦，唔好啦，係嘛？咁啊年頭祈福啊，年尾還神啊。咁個神明都睇足你成年啦，咁你還神多謝佢，酬謝神恩都遲好啦。還越好咧，嗬？因為佢可以保佑到我去到年尾喎，最後尾嗰日喎。咁你還神只係多謝佢啫，唔係話你還咗神之後佢唔保佑你噶嘛。收工熄燈走人。唔係咁樣計嘅。咁好啦，咁我還神啊，知道啦，冬至之後啦，係咪要揀啲好日子啊？咩日子適宜還神啊？還神咧，還神唔同祈福，祈福就真係揀個好日子。係還神咧邊日都得嘅，只不過你係多謝個神明保佑你啫嘛。如果嗰日多日你寫明諸事不宜，咁你咪唔好揀嗰日喎，咁多日。你啊真係諸事啊，因為諸事不宜，你仲要揾嗰一日去做。咩有時真係假期咧唔係咁多噶嘛，你知香港人都好忙嘅。咁如果我真係去唔翻嗰間廟度還神啦，因為你知過年可能放好多日假嘅，咁我去唔係周遊列國啦，即係去到好遠嘅地方去祈福啦。嗱，祈福係咪一定要攞生果去嗰啲先算祈福咧？唔係化寶啊，攞生果我先算係祈福，定係我裝住香啊？我求你保佑我今年順順利利啊，身體健康啊，咁我算唔算祈福咧？算㗎，因為你都同神明講咗，你希望個神明幫你呢樣嘢啊嘛。不過唔係好誠心咯。但係因為你有所求啊嘛，咁其實都應該要還翻神咯。咁就有啲驚啊，啊！因為咧好多時咧過年，而家可能北上啦啲人，都冇乜地方去噶嘛，咁都係去廟。嗱，通常啲老人家會覺得廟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去入到去，每一間廟都求過，咁會唔會還好多個神咯？如果真係都好拗頭喎。如果條件唔許可，你咪當天拜一拜咯。你起碼有個心做咗先啊嘛。即係同個神講，我又唔使裝香嘅，同個神講，我今日嚟還神啊！咁又唔好唔裝香。睇你幾誠心咯。真係個不屑樣都要畫埋出嚟啊！真係。真係不屑。求神又唔買祭品唔裝香，咁你還神你想點啊？哎呀！咁即係我其實我咪唔需要去翻嗰間廟啦。就算我當天裝唔到香噶嘛，我冇可能攞個紙杯插支香落去噶嘛。今日你又唔用得紙杯嘅喎。咁嗱，衰衰地都買個生果啊！我師傅話要當天還，當天嘅。你當天啫，你好多大廟咧，佢出面有個香爐噶嘛，你咪對住個當天咯。咁即係嗱，如果我喺可能喺好遠去離島嗰啲廟咧，我拜完觀音，即係求完觀音，咁我可唔可以喺市區嗰啲觀音廟度還咧？可以嘅，嗱，講真啦，你觀音嗱無處不在嘅。你如果你真係唔可以去翻嗰個地方，咁你就去揾就近一間觀音廟，你就同翻觀音娘娘講，你幾時去拜過去求過。咁喺翻，因為唔許可啊，無論時間啊或者係地點啊唔方便嘅。咁所以而家今日就喺呢一個廟宇呢一個地方嚟到還神，其實 OK 嘅，得嘅，因為其實講心啊嘛。咁啊重大問題，我點知我幾時去個觀音廟求咧？咁你講年頭咪得咯。
老人話你要講埋邊月邊日㗎嘛，雖然你記得係更好。要講幾時？大劑咁你係今年㗎嘛？你咪年頭咯，係咪？冇話明邊月邊日㗎啲神佛嘛。白頭都大埋對住你。我完完晒啦，咁大掃除啦。嗯，今日大掃除，顧名思義執屋啦，係咪？咁如果我平時我已經窗明幾淨，塵都冇一粒㗎啦，咁佢我咪唔使做大掃除咧？係咁以抹一抹都好啊。咁我需要用啲咩去抹？係咪一定要用碌柚葉、黃皮葉去抹嘅咧？最好用就咁清水得唔得？嗱，如果你屋企有神樓啊、神台咁樣，最好就買啲老友葉抹抹佢啦。哦，大掃除係包括洗神台嘅時間嚟嘅，包埋㗎啦，係啦，因為你全部清潔啊嘛。神台咧有好多啲，譬如我講緊地主啦，或者土地啦，佢有一啲餐花掛紅嘅，我係咪年年都要換？基本上咧，年年都換啊，比較好啲。但係咧，有陣時你即係都仲好乾淨，仲好靚，唔換 O 唔 OK 啊？都得。咁但係咧，你最好咧掃一掃乾淨佢啊，或者抹一抹乾淨佢啦，唔好有塵咁就得㗎啦。而家咧好多嗰啲碌柚葉清潔劑，嗰啲叫做咩？嗰啲鹼液嘅碌柚葉味嘅鹼液啊，鹼液係啦，可唔可以用嗰啲代替咗真正嘅碌柚葉咧？嗰啲係一啲化學物品嚟嘅，我哋講緊嘅咧就真係真實嘅。最好咧，你就時近年尾好多啊啲花檔啊，啲鋪頭賣菜檔好多碌柚黃皮葉嘅，你10蚊8蚊買一紮啦。咁有啲人話咧，如果我今年好咧，我就唔使用碌柚黃皮葉去沖涼啊或者抹嘢，係咪咁咧？哇！呢啲係強力清潔劑嚟嘅。基本上咧，你唔好咁樣諗，只不過咧碌柚葉黃皮葉咧，你希望攞個寓意，個人洗到乾乾淨淨健健康康嘅啫。係啦，你唔好諗得咁多嘢。其實我好中意嗰陣味嘅。其實碌柚葉黃皮葉係去霉啫嘛，係咪？咁你愛嚟除咗啲身上唔好嘅氣場都得噶嘛。好啦，咁你哋揀咗嘅大掃除日子係幾時？咁我哋揀咗3日啦，咁就係1月31號，係就係2026年啦嚇。係冇錯，2026嘅1月30號就係一個定日喎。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2月1號2日黐住嘅，星期六、星期日嚟嘅。係啦，咁就係一個執日嚟嘅。咁第3個就係2月10號就除日。咁都係適合去大掃除啦。咁大掃除嘅時候，即係將啲唔好霉霉爛爛嘅嘢抌咗佢啦。舊嘢啊，你唔要嘅嘢啊，嗰啲你咪掉佢咯。咁跟住咪抹乾淨屋企咯，抹乾淨啊，你個人啊都精神爽利啲啦。好啦，咁我哋去到謝灶嘅日子啦。謝灶咁今年係幾多號咧？謝灶咧就係2月11號啊，星期3嚟嘅。星期3係啦。謝灶，我送即係咪即係送走咗個神去，即係送灶君爺爺去放假？你又唔好咁樣諗，只不過咧，灶君爺爺咧一年到晚睇住你哋，保佑你哋。只不過呢一日咧，你只不過係答謝佢，多謝佢一年到晚喺度睇住你哋一家大細，咁啊去答謝下佢嘅啫。咁佢又會翻天庭述職。呢家人咧都幾好㗎，係咪先？阿仔成日偷餸食啊！咁佢就唔係話翻咗天庭啊，我放假啦，唔睇你，唔係嘅，只不過你係多謝佢一年到晚係保佑你哋嘅啫。咁呢一日咧，你亦都可以愛嚟送神嘅。係啦，有啲人咪要送神嘅。嗱，送神嘅意思唔係話送走咗個神啊。係啊。係嘅啫。咁咪唔睇住我咯，走咗。唔係，你送神只不過咧就係話
個神翻去天庭述職你呢家人呢一年裏面嘅功過，咁簡單嘅啫，佢會翻嚟嘅，咁我使唔使專登請佢翻嚟？唔使嘅，佢自自然會翻嚟嘅。只不過你送神唔係話真係送走咗個神啊嘛，只不過就係其實有啲咩多儀式㗎？冇㗎，咁你咪買啲祭品咯，或者係燒份寶啊、裝香啊，咁已經 OK 㗎啦。但係因為嗰日星期三啦，咁好多人都翻唔工，咁可唔可以早幾日做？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就唔同埋係話夜晚又得唔得嘅咧？過咗放工之後，過咗4點後就冇啦，哦，即係一定要係4點之前即係日落前啦。係啦，咁如果一早就得嘅，一開工早前去做。如果我唔化寶咧，我淨係擺啲祭品喺度，因為翻工即係都危險啊。如果我化寶唔夠時間，可唔可以就咁擺啲祭品落去，裝住香，去同阿祖君爺講咩？同咗多謝佢咯，多謝佢一年到晚一年嘅保庇佑佑咯。講乜嘢啊？你想講乜嘢啊？咁冇問題嘅，講真你嗰個心出嚟嘅啫。你買啲，就算你買幾個生果裝住香都得啊。係啊，最緊要講個心，唔係一定要大魚大肉㗎。其實基本上咧，神明咧唔係話要大魚大肉。其實唔係講話大魚大肉，而係可唔可以一定要化寶咧？我唔係一定要化寶咧？唔方便，因為而家咧好多都唔得，好多都唔香都唔俾裝喺邊。係唔化寶咧，其實有啊當然好啦，冇嘅都冇辦法啦。咁你咪買幾個生果啊，裝香啊，話翻俾個神明聽咯。個神明 OK 㗎，一樣照保佑你㗎，唔會唔保佑你㗎。明白。咁好啦，講完過年前，咁我講過年後咯。開工大吉，幾時開工日子好咧？幾時開工日子好咧？開工咁就揀2月21號同埋2月23號。21號好似係星期六嚟嘅。咁如果我嗰日真係唔使翻工嘅本身，咁啊當然啦，有另外一日俾你揀啦。咁啊，如果我真係想嗰日可能夾我啲嘅，咁我想喺嗰日開工，咁我翻到去公司，我要做啲咩咧？咁而家好多公司都係有電腦，着一着個電腦咯，着一着啲燈啦，喐下你成平時用嗰支筆啦，都得㗎啦。係啊 ，OK 㗎啦。係啊，頭先咧謝做下，最好咧唔止生果，買啲糖蔗氹佢。我見到我嗰陣時候學買蔗，係啊，蔗甜啊嘛，你就要買啲甜嘅嘢，後尾佢就買埋蔗片糖咯。因為甜啊嘛，俾啲甜頭佢啊嘛，希望佢上到天庭咧，同你講多幾句好説話。咁其實平時咧，我哋需唔需要擺啲咩去敬啊？做乜嘢？你基本通常上佢擺喺廚房㗎嘛。你裝香得㗎，淨係裝香得㗎。我哋都見得過咧，佢係擺喺個爐嘅上面。其實個做君爺已經黑晒。其實咪唔應該咁樣擺？梗係唔應該啦！你成日揾啲火興住佢，好温暖。一係你擺高啲，因為而家啲廚房都唔係好大啊，你知香港地。咁你個爐喺下面㗎嘛，你咪擺高啲啦，你唔好擺喺嗰個爐頭上面，咁啊唔係咁即係自己好啦。揾個適合嘅地方就會擺喺爐頂啦。我見到黑晒嗰個做君爺分咯。好啦，咁啊講完開工啦，大家都好想要嘅財求財嘅日子係幾時咧？好好啊！今次係星期日。求財咧，咁我哋就可以喺2月22號星期日啦。星期日嚟嘅，咁咁就係邊個方位啊？嗱，我哋迎呢個財神啊，咁可以喺正南方，就喺9點到11點呢段時間咧，咁啊向住呢個正南方行啊。咁啊，如果我唔行，我喺我屋企嘅正南方接財神咁啊，得唔得咧？都可以嘅。我用啲咩去接佢咧？我坐喺度，嚟啦你，唔該你啊財神。財神好驚。你其實咧最好咧就係你去迎接佢咧，其實就係攞落樓下揾到個南邊嘅方位，你去行一行。我就唔可以喺屋企我南位嗰度坐喺度等。因為今年個南位係邊一粒星喺度啊？贏星啊，再星啊，咪係咯，咁你仲企喺嗰度做乜嘢？只不過就係話財神會喺嗰度經過。咁啱係廁所喎。
哇！企喺個廁所門度，佢入阿財神就真係大鑊啦。咁就落街行一行，因為佢喺嗰邊迎經過嘅。咁你希望即係佢撞佢，扮偶遇啊！咁咧啲攞落街啦，咁過新正頭，周圍係行下都好啊嘛。係啦，咁嗱，順便講埋，如果想迎個貴神咧，就同一個時間啦，咁就向住正東方，係啦，就向嗰個東邊行。咩叫貴神？貴神即係貴人嗰啲咯，你睇下你，如果你譬如你做嗰啲官啊官職嗰啲咧，或者你想有貴人扶持，咁你咪順啲嘅咪向住東邊走。可能嗰陣時啱啱撞到一個朋友係嗰個方向嚟，咁可能呢個就係我貴人啦。你都可以咁樣理解嘅。好啦，去到祈福啦。咁今年嘅祈福嘅日子係幾時啊？祈福啊，大家可以用2月22號啦，同埋3月1號。呢兩個都係星期日。哦，都好啊，方便大家祈福啊。係啦，咁我祈福呢個日子就可以拜埋太歲啦。如果有犯太歲嘅人就可以拜埋太歲啦。通常初八去拜太歲，即係唔係喺祈福嘅日子嘅。可以。如果你真係初八唔得閒嘅，咁你咪揀呢個日子去拜埋太歲都 OK 㗎。係。咁嗱，講攝太歲啦，其實係咪一定要我犯太歲先去攝？唔係咯，但係今年個初八咧係星期二嚟，24號。係啊，如果你唔方便，咪揀祈福呢一日去拜埋太歲都得㗎。咁即係其實任何人，唔好話任何人，任何生肖都需要拜太歲，係咪唔係講？需要嘅，不過禮多人不怪啊嘛。係啊，叫太歲爺爺睇住都係好㗎。係咯，即係唔好臨得抱佛腳啦，我犯太歲嗰年先去拜。其實咧，無論拜神啊、求咩都好啦，真係唔好臨急抱佛腳。係啊，你平時做多啲好事，平時同個神明祈求啲嘢嘅，用心啲，咁去到某一個即係啱嘅時間，佢就自然會俾你嘅。你呢個平時拜神呢啲係結個善緣，咁到有事嘅時候，個仙佛同你有緣，都會肯幫你多啲啦。啊，師傅你今日好靚仔啊！我咪做咗善事啊！係啊，多謝晒。哇，結咗個善緣啦，幾個係啊，嗱，今日會對你好好啊，我淨係今日。係個緣都要睇下個大細嘅咁啊。咁其實乜師傅真係幾靚仔㗎，肥肥白白 OK 㗎。等湯咁啊，豬。好啦，去到姻緣啊，咁其實應該個個都知㗎啦，求姻緣。正月15啊嘛，年宵求姻緣係最好嘅。出去行下嗰啲叫做咩？嗰啲咩花燈會係咪啊？係啊，唔記得咗嗰個咩？食湯圓、猜燈謎。去照下個女仔靚唔靚？咁樣可以識到㗎啦。偶遇過？偶遇唔到嘅就係點解啊？你咁靚仔冇理由偶遇唔到㗎？你心頭高得滯啫。我講咗日子未啊？3月3號，正月15啊。咁你呢一日咧去求姻緣咧？喺邊度求咧？去邊度求咧？香港有啲拜月老爺爺嘅，咁你都可以喺嗰度求一求姻緣嘅。係。咁我要帶啲咩去求？去到嗰度嗰啲廟都話俾你聽嘅。即係帶錢，記得帶錢。而家好先進嘅支付寶嘅，或者八達通嘅。好。咁啊唔使帶錢實體嘅錢去都得嘅。即係我去到嗰啲月老廟啦，所謂係咪？就入去就得㗎啦。即係佢會幫你搞晒所有嘢㗎啦。基本上都係教咗你個流程咯，可能俾份簿你咯。估係咁咯。嗰條紅線啊。紅線，係啊，但係唔係綁喺你嗰度喎。我綁喺個像度嘅，我記得人哋示範過嘅，有個唔知點樣翹個結咁樣。係啊，佢個結啊嘛。佢有兩條繩咁樣，因為真係都幾多人拜嘅。係啊。咁佢就綁喺嗰度嘅。但係我知道有啲咧就真係佢俾條紅繩嚟嘅，喺香港都係嘅，即係唔係台灣就係當然係俾條紅繩嚟啦，香港都係嘅。佢係俾一條大手嘅紅繩嚟。咁
嗱靚唔靚就咁啊睇下你有幾誠心啦。其實咧嗱，如果我揾咗師傅去批啦，我真係冇乜姻緣，我係咁去求月老，你估得唔得㗎啦？難少少咯。即係其實都係睇個命啦。咁你一命二運三風水啊嘛，咁你命格裏面你姻緣薄弱嘅，咁就真係會薄弱啲咯。咁如果你話點樣先可以好啲嘅，行善積德多啲咯，希望上天憐憫，俾段姻緣你咯。因為我聽過咧，嗰啲台灣啲綜藝節目有個女星真係俾人批到佢其實係啲人真係冇姻緣嘅，佢走去月亮廟咧求極求咗好多次都求唔到，即係佢唔係求段姻緣，佢係求條紅繩都求唔到啊！咁樣佢夾硬攞咗人哋條紅繩咧，戴咗自己手咯。得佢。唔好，即係你希望做多啲善事啦，行善積德多啲啦，希望上天憐憫你啦，咁咪賜段姻緣俾你咯。唯有係咁樣嘅咋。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拜拜。拜拜。